另外咧，佢呢度咧有啲問題就係撳咗落去攞唔翻上嚟啦。咁我都用咗好多辦法，都係攞唔翻上嚟。咁佢話想最平嘅方法就求其揾啲嘢冚住，但係咧佢呢個要攞上嚟咧都冇乜辦法喎。可能要喺度轉個窿，就等佢唔要呢個先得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將呢個咧拆一拆佢。嗱，佢本來咧就有一嚿咁嘅膠啦，黐喺度。咁但係啲水咧都會喺呢度位置咧走，唔知點解咧會喺呢度咧，有時咧會飄咗嚟呢度嘅。咁所以下邊咧就經常性有水嘅，咁都係危險嘅。咁個客人就希望有冇一啲可以令到啲水咧過咗呢條罅，即係話直接嚟呢度。咁我咧就喺度嘗試揾一隻咧，就係可唔可以咁樣，但係有冇咁高咧？咁我就揾咗呢一款。就依度入嘅4分咁樣出，咁佢出嘅時候咧，佢係好明顯咧，係有一個低咗少少嘅情況出現啦。咁我就如果我拆咗呢個換咗佢，咁就其實就 OK 嘅，但係咧就都唔係話合乎個客人要求。個客人希望可以低過個浴缸少少，但係如果喺個水泥嗰度咧，其實咧出水位係唔應該掂到啲污糟水嘅，咁佢所以咧其實佢係要高過個浴缸面少少嘅。咁如果喺個泥嗰度咁，但係如果客人就我相信客人就希望可以低少少，因為佢寧願因為佢哋沖涼都唔會話將啲水咧浸滿晒，我會提一提佢，即係總言之污糟水同個乾淨水咧係唔可以掂到嘅。咁所以咧就我可能會低少少，甚至乎我可能咧會將呢個移走，跟住咧喺下邊出一個水，就喺由低少少咁樣。咁低少少之後咧，啲水咧就直接喺度出啦，甚至乎可能再低啲咁樣，咁啲水咧就唔會彈咗去後邊嗰度啦。試一試先，睇下拆咗之後嗰條喉可唔可以喺呢度出個窿。